同埋呢個係我哋最中意嘅牌子嚟。冇錯啊，個雙鼻窿嘅新嘢嘛。係，記住要喺泰國買。係啊，因為太多霧到係9成字係咪？9成9啊！佢係可以咧霧到咧，你知唔知咧？佢係霧到咧，即係嗰個鼻通咧，即係呢啲字咧，除咗佢嗰個招牌之外咧，佢係全部霧到一模一樣，寫嘅字係一模一樣嘅。大家小心啊！大家真係要小心。咁咧就即刻睇下呢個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咧打開咧，我係啲好實嘅喂。咁係咁樣嘅，咁佢入邊咧就有個網啦，包住有啲香料嘅應該，同埋啲香油入邊。咁呢度有人話咧好似八仙果味啊，係有少少似八仙果㗎。嗰個咪就係你咯，我就係話你啫嘛。同埋你睇呢個成個 AirPod 咁，你就咁搞笑啦！攞幾次攞到個 AirPod 出嚟問？係啊，因為同 AirPod 唔係得太似啦，呢要睇翻。同埋幾似？唔該你啦，一袋冇攞出嚟。喂，證明佢好用咯。另外，呢個咧就係酒珠，其實個味咧就係同滴口罩液嗰個咧係一樣。係，有時呢啲位，咁你又可以捽落呢啲位度索咧。同埋你例如坐車嗰啲咧，你有少少唔係咁舒服，你可以搽下雲精啊。冇錯啊，同埋佢咧一搽到落咧就出嚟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好透明？咩問題啊？你介紹啲化妝品係咁啊？乜搽乜鬼落去？係咪好透明啊？最緊要就係咧，最緊要咧就係佢唔係藥油味咯。隔離嗰個人都以為你係搽咗香水啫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咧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去泰國嘅時候咧都認住啦。